一間細面積嘅單間到底點樣設計好？今日分享呢間屋俾大家。呢間屋呢係我睇過市面上邊小戶型嘅單間，佔地少於50方，設計得比較理想嘅一間屋。睇完之後感覺呢間屋真係好溫馨，40幾方嘅佔地喺倫教正面。OK， 而家直接入正題。面積唔大，所以一樓呢就我哋功能區、廚房、飯廳、衛生間都已經一應俱全㗎啦。呢度呢門口入嚟，我嚟呢度就一個大廳㗎啦。咁點解呢間屋一樓我會評價比較高呢？因為佢用咗好多地方進行一個採光。呢度有個大玻璃，入唔到車嘅單價採光亦都 OK 嘅。呢度業主哋都知道，佢呢間屋呢度位置係透陽光入嚟嘅，所以用嚟做廚房。哇！真係呢個位置好啊！我哋睇到幾好陽光啊！依家早晨10點鐘左右，一樓就咁嘅一個空間佈局，你中意嗎？我哋上2樓睇睇啲房間吧。呢間屋業主哇啲裝修用足料嘅，自己住起上嚟呢啲咁嘅一個裝修，亦都唔好高調，但係呢亦都啱好。呢個樓梯呢就擺喺呢個位置，好慳嘅。上到呢度我哋就2樓啦。我哋一個2樓，佢係佈局咗一個大嘅房間，用晒4層做房間嘅。呢個位置呢就係一個衛生間，衛生間喺呢邊位置。咁咪衣櫃啊、空間啊，全部尺寸都幾好嘅。採光呢個透光係咪好好？做咗好多一啲玻璃窗，進行一個透光。2樓就呢度，因為呢度呢就細面積，所以做唔到電梯，所以2樓呢係俾我哋長輩呢邊用嘅 OK 嘅。你睇我哋樓梯間啲窗全部做大晒，所以採光係可以嘅。3樓呢亦都係一個房間嘅位置啦。咁呢業主呢就俾佢嘅女呢邊用嘅。成個3樓同埋2樓一樣，咁呢就可以俾年輕人用啦。係咪採光可以？呢度全部窗嘅採光可以。嗱，佢個衛生間就喺呢度，衛生間都咁細個，空間尺寸可以噶。晾衣服晾晒會喺呢度，飄出嚟一個窗嚇。啱啱同大家講咧，4間房，4間個套間房，到底係點樣設計嘅？點樣合理利用做啲房間？呢度呢就我哋4樓啦，4樓2間套間房。嗱，呢度有個衛生間嘅，呢個衛生間都好大嘅，可以吧？呢個位置空間呢就會做榻榻米，咁咪做定制嘅 OK 嘅啦。呢間房可以俾自己小朋友用。咁呢間房呢亦都係套間房，衣櫃全部做好晒，衛生間亦都有噶啦。呢間房佢設計得巧妙嘅位置喺邊度呢？開2個窗口，1個窗口，同埋呢度都係窗口，所以採光透光可以，冇着燈嘅，採光可以吧？頂樓呢就我哋一個陽台啦。呢個陽台睇到成間屋嘅地印就係咁噶啦，細間設計得真係好合理。4間套間房，有啲朋友有細塊嘅地呢，可以參考呢間屋嘅。呢間屋喺倫教正面位置，中心位置嚟噶啦。有想揾細面積嘅單價呢，可以過嚟睇呢間。